大家好啊，山手人啊！而家我哋喺南山營地啊，今次我哋會行呢個雙龍石澗上段啊，出發啊！我哋喺巴士站南山營地反方向行。我哋喺前邊呢個路口轉右啊！大嶼山林道南段。我哋嚟到呢個路口啊，我哋行南大嶼郊遊徑，向白公坳方向上。咁我哋到咗呢個雙龍遊園啊，我哋會再行前啲。我哋到咗呢個雙龍石澗啊！今日好水，落咗2日雨啊，發啦咁啦。今日行預咗10隻啦，幾好水今日，唔錯啊！今日啲水正啊，睇個樣子好玩，精彩啊！可以上到上邊，可以上到去上邊嗰度。上面嗰度靚啲。唔係啊，我話你一直爬，佢影住你。上咗去啦咩？唔係，佢喺你後邊而家。而家。
到最上面龍尾條天喎。好精彩嘅，都做高興嘅呢啲，走落上去研究下。大水啊！右邊睇睇先啊！呢邊就簡單啲咯。
朝天啊，中間水太大啊，等冇乜水再嚟嘅話。頭先拍嗰個位都濕鬼晒。行山遇到狗，行石間喎，小心啊！冇呢度仆我。所以我而家咪同你講咯，我係件衫唔係件衫，你幾驚？隻狗咧，喂，走咗上去啦！荒山蛇，山野嶺走隻狗出嚟，狗仔嚟㗎，狗仔嚟。好似有人養㗎。哦。幾雜誌可能俾人寄咗咯。臨尾仲有個細細地嘅，都可以爬下呢個。哦，上到嚟嘉禾徑，我哋轉咗啊！唉，行遠啊！小心山洪啊！哇！今日好大霧啊！我哋會經過蓮花山、鴨腳瀝。落返去東涌啊！我哋去到雙東坳啊！見到呢個牌，我哋行右邊啊！今日勁大霧啊，乜鬼都睇唔到啊！人影都唔多隻喎。發現到一條蛇啊！蛇仔啊，好細條啊，真係。啊，差唔多落到山啦。見到前邊樓梯 ，hello。行落去就差唔多到東涌啦。我哋行到嚟呢度，拜拜。